嗱，我哋今日嗱，我哋今日咧就要教一下我哋香港人嘅反駁性人格。我哋有請呢一位黃直芳小姐啊，佢係我阿媽。之後咧，我講一樣意見咧，佢就會講唔係，即係例如咧，我阿哥講全球嘅人點樣嘢，佢就會講唔係，係全世界。之後我哋而家要教佢講一個新嘅詞彙，因為佢話咧，佢講唔係嘅意思咧，就係因為佢唔係想反駁你，佢係想令你知道，你知道咩意思？真實嘅意思。真實嘅意思，即係佢覺得我表達得冇咁 exactly 係佢諗嘅嘢。OK，咁我而家教佢一句嘢，我唔係咁嘅意思，嚟連住一次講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啊，做得好好，做得好好。我係唔係咁嘅意思？點解要講我係唔係咁嘅意思咧？係我唔係咁嘅意思。OK？你講我係唔係？我係唔係就變咗一個問句 bro？你係唔係咁嘅意思？我點知你係唔係咁嘅意思啫？I mean what the fuck？我唔係咁嘅意思。我冇反。我認同你嘅講法，但係我覺得即係你有咁樣，即係呢啲進階啲啦，你之後再學咯。即係如果你覺得對方講得可能唔係幾好喎，就原來係咁啊！你講得都有道理嗱。呢個都可以講噶，你講得都有道理，嚟試下。你講得都有道理。但係我覺得點解你變咗外國人咧？因為我學緊講嘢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學發音。你講得都有道理。你講得都有口音 please。你講得都有道理。你講得都有道理。但係我覺得好咁，我而家開始嚟一個現場示範，好唔好？好。我覺得食屎一件好好嘅事。我覺得你係傻嘅。我唔係，喂，我啱講咩啊？你講得都有道理。我覺得你都有道理。但係你覺得你係傻嘅。我覺得你係傻嘅。啱啦。或者我唔係好知你想食咩屎，或者係芝士都 OK 嘅。芝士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我覺得你覺得都有道理，芝士都係一種屎，所以我中意食芝士。使乜叫講清楚啲？我就明多啲。我冇反社會人格，你冇反駁人格，只係要溝通多啲。你講得都有道理，但係我覺得你可能有少少反駁型人格，因為你太成日講唔係。唔緊要，大家都有進步嘅空間。係，大家一齊進步，香港人加油！